咁當然啦，我哋就會係用到一個叫做原子反射整合方法啦。因為咧原子反射咧其實係與生俱來嘅運動模式。咩叫與生俱來嘅運動模式咧？真係話你唔使教佢，佢都識做嘅。係你諗下 BB 仔出世嘅時候先識得食嘢噶嘛？喺個肚裏邊唔使食嘢㗎。咁點解佢出世識啜奶嘅？你冇諗過呢個問題啊？佢肚裏邊係所有嘅營養胎盤俾晒佢個噃，佢淨係會有 VB 咯，啲胎水就係佢嘅 VB 咯。咁點解佢一出世佢就會識得望你啊，或者轉頭啊，又或者識食奶啊，又識啜嘢啊？俾啲咩喺佢手度，佢會識得點揸埋啊？佢冇意識啊，佢冇意識嘅喎。咁點解會做呢啲咧？呢啲我哋叫條件反射，呢啲全部係與生俱來嘅條件反射。咁一般呢啲小朋友如果出現解讀功能障礙或者佢細胞層面出現咗問題，因為好多 ASD 嘅小朋友咧，可能個媽咪陀佢嘅時候咧，曾經感冒啦，曾經食過抗生素啦，曾經發燒啦，即係個媽病過，又或者出世嘅時候咧，子宮感染啦、B 鏈感染啦、巨細胞病毒感染啦，即係出生過程受到細菌感染。咁呢啲咧我哋叫 birth trauma。一係就媽咪陀佢嘅時候咧，就係病咗一個月就食咗好多抗生素。咁喺呢啲咁樣等等嘅情況底下，佢咪有一個叫做唔單止解讀功能障礙，就有埋病毒嗰方面咯。咁呢兩個情況疊加出嚟咧，就影響佢原子反射唔能夠正常整合啦。咁佢唔能夠正常 take place， 唔能夠正常整合嘅時候，佢個大腦嘅發展咧就會被拖後咗啦。而我哋就需要用到一套叫韻律運動嘅方法，去令到佢呢一個大腦嘅執行功能，通過呢啲自發性嘅嬰幼兒動作，簡單啲嚟講，韻律運動就係模擬翻0到1歲嗰啲自發性嬰幼兒動作，然之後令佢大腦繼續重新標翻佢應該有嘅嗰個嘅 networking。佢咧就係幫助我哋嘅 BB 仔係建立大腦嘅神經網絡啦。你可以咁樣諗，整個大腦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 potentials 俾你去發揮嘅。出世嗰陣時咧，所有嘅大腦嘅神經網絡咧係未建立嘅，就等於你而家買咗好多部電腦嘅組件，譬如我買咗 CPU， 我買一個 mon， 我買一啲軟件。但係如果你唔裝機，你唔砌機，咁佢得硬件啫嘛，佢嘅軟件未裝落去嘅時候，你用唔到噶。即係呢個好簡單嘅比喻，你唔裝個 printer 喺你嘅電腦度，即係嘅電腦係識別唔到點樣用個 printer 嘅喎，佢咪 print 唔到嘢咯。咁我哋一出世嘅時候咧，整個大腦裏邊咧嘅硬件係齊晒嘅，但係未有軟件功能㗎，所以佢需要做好多嘅原子反射整合去建立佢嘅軟件功能啊。腦幹層面咧就係 coordination 啦、維生啦。然之後咧，邊緣系統層面咧就係佢嘅情緒嘅發展啦，前額葉嘅層面咧就係控制衝動嘅能力啦。咁佢需要25年嘅時間咧，先可以將大腦嘅腦幹啦、邊緣系統啦、前額葉啦。如果再講腦幹裏邊咧，有可能基底節啦，控制衝動嘅能力啦，又或者係小腦啦，呢啲等等嘅整個大腦唔同嘅功能咧，原則上係需要25年時間嚟到建立一個好大嘅神經網絡嘅。頭嗰3年係為之最重要，因為頭嗰3年 suppose 咧，佢應該係識得講嘢啦，又唔識講係變識講嘢啦，又唔識行變成識行啦，佢會經歷過爬啦，跟住爬啦，唔識着衫變成識着衫啦，所以好多0到1嘅創建咧，喺0到3歲裏邊係會特別係，即係呢3年係最緊要啦。你可以講人黃金期，大腦發展黃金期，因為好多嘢都係喺呢3年裏邊去創建出嚟。食啦、行啦、跟住着衫啦，咁呢啲咪大肌肉咯、小肌肉嘅訓練嚟嘅咯，其實就係喺咁嘅情況底下，如果你發覺佢頭嗰3年佢冇咗呢個應用場景，即係譬如你係餵飯嘅，或者佢係從來冇試過自己着衫嘅，佢冇試過自己扣鈕咁樣，個好得意嘅問題啊！你覺得個小朋友幾多歲識扣鈕咧？2歲零應該都開始識啦。你歲半可以教佢咯。係。歲半可以教佢，咁當然你唔好俾嗰啲棉紐佢扣啦，一定係歲半，一定佢就對咗個位，佢就大力按落去，佢就會咁樣撳落去啦。佢會，因為我係蒙特梭利老師嚟噶嘛，你俾啲大粒啲嘅紐佢去練佢，因為其實係練咗個技巧先啊嘛，跟住先由大變細啊嘛。你梗係俾啲大啲嘅紐佢，等佢有個成功感啦。我哋以前咧喺屋企嘅時候咧，我最中意俾佢玩乜嘢咧，就係綁鞋帶同我就整咗2份。
類似教具啦，又唔好話教具。其實我咪買一件褸仔，跟住咪就係唔係着嘅嗰件褸仔，就係俾佢扣嘅。跟住咧就買隻鞋咧，嗰隻鞋咧係俾佢練綁鞋帶同埋練穿鞋帶嘅。咁其實佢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佢係練緊手眼協調啦，同埋佢練緊個專注力啦，同埋佢會好開心嘅，因為佢做到，佢成功到啊！你要栽培一個好開心嘅小朋友，同埋佢對自己做任何嘢佢都產生信心，同埋佢冇乜挫敗感咧。就係佢挫敗嘅時候，你都唔好打擊佢就得啦。即係佢做錯嘢，你都唔好講俾佢聽，因為我相信佢盡力噶咯。咁你話俾佢聽做乜啫？先咁唔需要打擊個小朋友嘅。咁如果個細蚊仔3歲都唔講嘢，你去到健康院，佢會攞到咩diagnosis？唔講嘢就係指喎，有冇眼神交流咯？少少啲。自閉症咯，發展遲緩啦，係嘛？係。咁點解要俾佢有個咁嘅 label？你又唔開心，佢又好焦慮，跟住你又係咁同佢咁樣掙扎，咁冇需要㗎。即係好彩，我咧就係好樂天嘅我性格，我就問我媽：我媽邊個係咪即係阿仔仔係咪咁樣情況？乜嘢傻啦？你嘅細佬都係咁樣啦，冇嘢㗎。你俾時間去發展就得㗎啦，每個人都唔一樣㗎啦。所以呢一個情況咧，大家有心理準備。男仔嘅語言發展咧係真心比女士落後嘅，大家睇一睇，而家全場係邊個講嘢啊？我講嘢啊嘛，冇講嘢，我已經唔敢講啦。係啊，係咪先？咁所以冇嘢㗎，係咪先？我哋各自分工啫。男人係出去狩獵㗎，你諗下我哋遠古時代在石器時代，如果個男士同個男士不斷講嘢嘅時候，嗰隻野兔都走咗去啦，係咪先？女人係匿喺山洞度，如果我唔同隔離嗰個女人傾偈嘅時候，我咪發慌咯，啱唔啱？咁所以與生俱來咧，女士嘅講嘢能力係高過男士嘅，呢個事實。所以千祈咧唔好覺得哇，我個仔咁樣，因為通常 AS 都係男仔嚟噶嘛，所以咧唔需要咁樣諗嘅。OK，下一個好，搞掂。好啦，大家睇一睇啦，呢個咧你就可以 pay 啦。乜嘢叫做運動喎？咧就係咧，你見唔見呢個咧係一個12日大嘅 BB，12日大咋，真係咧食雞走個人。我哋同佢影嘅。咁你就會見到咧，佢不斷掟緊隻腳啦，左腳掟完到右腳啦，左腳掟完到右腳啦，你見唔見？佢係好有規律㗎。係咪你教佢嘅咧？呢個動作叫 crawling 啊，嚇。你可唔可以教個12日大嘅 BB Wabi 啊？如果你唔做 crawling 咧，第時會 tiptoe walking 㗎，即係腳踭唔掂地行路啊。你教唔到佢㗎，但係你需要俾個場景佢，個場景就係攀度。所以如果佢係9代單傳。佢係你屋企裏邊第一個 BB 慘啦，因為佢永遠都會喺個人身上面被抱。咁你抱得佢多咧，就冇咗頭先個應用㗎啦。好啦，呢個係一個7個幾月大嘅 BB，一興奮嘅時候咧，佢就會喐啦。其實就整合咗個叫做脊反射。而呢個脊反射如果唔整的話咧，就會有多動症嘅風險啦。大家再睇一睇。佢喐完左腳喐右腳，跟住佢個 pat pat 就會擰 pat pat，我哋叫 rolling the bottom。喐左腳喐右腳咧，其實就係一個 front 嘅動作。但係你再望下，佢個頭就微上抬啦，睇唔睇到？所以如果你呢個學生咧係上完我哋嘅運動堂之後，先去成為父母嘅，所以佢好知道咧，佢本身係個感統老師，佢好知道 BB 仔係要自我發展，即係你唔干預。最理想嘅湊仔方法係積極不干預政策，你想點就點，我就喺隔離睇住你嘅啫。俾個安全嘅環境你，俾飽飯你食，令到你唔凍，搞掂件事 OK 咗啦。其實好簡單嘅啫，湊 BB。你唔好超級過度干預啊！咩叫過度干預啊？着太多衫啦，抱得太多啦，喊一句就即刻抱起佢啦，好似驚動咗全世界咁樣啦。喊下個肺會大啲嘅。咁同埋佢自己攀到嘅時候，佢咪會做呢啲動作咯。但係你諗下，同一個 BB，佢係9代單傳，佢唔係阿媽抱就阿爸抱，就工人抱就陪月抱就阿爺抱就阿嫲抱就阿公抱阿婆抱，或者係姑媽姨媽姑姐咁樣，全部人哋就抱。真㗎喎，你諗下佢滿月嗰晚，佢冇瞓過 BB 車冇啊。因為滿月嗰晚10圍人，每個人抱下佢，俾人抱足全晚咯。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極端嘅，俾大家一個可視化嘅一個場景。其實 BB 仔之所以出現發育遲緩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 overparenting 嘅，即係過度慣養。咁所以慣養呢度咧，大家就要收一收掣啦。
咁呢一個腳嘅動作咧，其實練去抬頭嘅。Suppose 個 BB 仔咧，如果你識湊咧，2個零禮拜已經可以開始抬頭2至3秒。呢個係12日大，佢開始練緊抬頭啦。係啊，所以唔應該3個月都抬唔到頭嘅。我見過一個健康院嘅 BB 係發翅管嘅，3個月推過嚟俾我哋。佢攀到，我話佢攀到就會抬頭噶啦。佢好掙扎，好掙扎咁去抬頭，佢阿媽就肉痛啦。我話咁唔好抬咯，唔好抬，你之後到發潮先嚟揾我咯。一世都抬唔起頭，真係嘅。真係噶，即係個媽就會覺得哇，你咁辛苦，就即刻抱翻起個 BB。我話你難怪嘅細蚊仔會出現發育遲緩啦，3個月已經出現發育遲緩啦，因為抬頭係1個月都已經能夠做到嘅動作，你3個月都做唔到喎，你已經 delay 咗2個月咯喎。但係你唔抬頭咧就唔可以翻身，你唔識翻身咧就唔會帶動之後嘅坐，唔坐咧就唔會帶動之後嘅爬，唔爬咧就會帶動之後就冇得企，亦都冇得行。咁你咪所有嘢咪骨牌效應咯？呢個真係一個內地，我喺寶安嘅其中一個嗰啲叫做健康院啊，去進行一個原始反射嘅講座，因為我哋想擺入醫保。然之後席間有一個媽咪帶咗個3個月大嘅 B B， 咁佢話阿陳博呢個 B B 咧就3個月大，仲未識抬頭。我好簡單就你俾佢攀到佢就抬噶啦。呢個就12日大，佢都抬到，有乜理由你3個月就抬到？但係你諗翻喎，12日我已經同佢做呢個 training 嘅時候，唔係 training，我俾個場景佢，我 train 唔到佢㗎，佢唔會聽我講嘢㗎。佢嘅頭夠輕，身體夠輕，所以佢條頸佢練到嚟。但係當佢去到3個月嘅時候咧，佢嘅難度就高好多啦，因為佢頭大咗好多。但佢頸肌從來冇練過喎，佢頸肌仲係 newborn 嘅頸肌嘅肌張力喎，咁件事就難好多啦。你明唔明個分別啊？你喺該發生嘅時候，你冇俾佢該發生，你之後再補翻俾佢嘅時候，你會花好大嘅氣力噶啦，因為佢整個身體吹脹咗。但係你嘅頸肌仲係 newborn 嘅頸肌，真係弱弱地。好啦，睇翻頭先條腰喐下喐下嗰個先，嗰個7個月嘅。咁我睇埋啦，呢個係一個7個月大嘅 BB，佢一開心嘅時候咧，佢就會行啦。咁有啲家長會覺得你唔好喐啦，咁樣。如果我覺得抱住你，然之後咧佢喺度喐嘅時候咧，我咪可能會攬到佢實一實咯。同埋咧 BB 仔好興咧，就係咧9個月大至18個月大咗緊嘅時候咧，佢好中意坐喺度嘅時候，突然之間咁樣揈你嘅。我唔知你有冇咁樣嘅經驗啊，係好正常嘅。因為點解咧？佢練緊佢嘅頸肌同個背肌。咁如果你唔知，你又覺得個仔好似喺度攻擊緊你，佢阿媽會覺得好被傷害嘅。我湊你咁辛苦噶啦，係咪先？你做咩喺度打我？其實佢需要呢啲係反射條件嚟。咁所以呢啲等等嘅場景咧，都係佢兒時應該要有嘅場景。但係你發覺，我而家講嘅內容咧，同你嘅仔好似唔係好相關嘅。你嘅小朋友冇呢啲咁嘅場景出現過嘅，OK，冇問題嘅。咁咪而家補翻咯，係咪？而家知道咗，咁咪冇得翻轉頭噶啦。而家開始補翻咯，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再要下一個嘅時候，咁你湊仔嘅時候就要自然啲啦。係湊個小朋友好簡單㗎啫。我有時見到啲較為年紀大10幾歲嗰啲 SEN 嘅年青人咧，其實有時諗翻轉頭就係佢哋細個嘅時候就過分阿爸阿媽過分呵護，即係好多嘢就係 miss 咗。係啊，所以我今次嘅內容以日常生活佢哋面對到嘅嘢，佢咪對到號咯。因為好多家長聽完個講座之後，因為今次已經第3次，我都好有經驗，佢就會問。咁我唔知我個小朋友有冇原始反射未整合嘅喎。咁真心講，如果你發覺佢係有所謂嘅發育遲緩，其實已經正側面話俾你聽，佢啲原始反射未整。係爭在係或多或少，或者係邊啲反射未整合嘅啫。係咁係咪你做晒所有嘅整合嘅動作，佢就會整合咧？喺我上個星期5嗰場嘅 talk 裏邊，我發現咗一樣嘢。原來佢有嗰個嘅病理啦、過敏啦、解毒啦、又生活作息啦各方面配合嘅時候咧，佢原始反射整合咧都唔能夠通過韻律運動有個正常嘅整合，佢就會拖好長時間都整合唔到，咁係唔合理㗎。因為喺我經驗裏邊咧，你做咗頭嗰3刻先去做原始反射整合，即係飲食管理啊、解毒啊、同佢處理啲病毒啊，跟住你再同佢做原始反射整合咧，你係好立竿見影嘅。陣間我哋做 case study 同大家分享。下一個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整件事咧就好簡單啦。我哋第一個部分
就要將頭先講嘅解讀功能障礙，你篩查佢有冇解讀功能障礙先。第二，你全面能量評估係做乜嘢㗎？就係做佢身體裏邊有冇病理㗎，有冇病毒啦？哦，你覺得佢成日都走神？哦，原來 check 出嚟佢根本大腦缺氧。咁你又不斷去俾緊啲走神嘅 training 俾佢，即係行為上嘅 training 俾佢。但係你冇處理佢大腦缺氧嘅問題。哦，原來佢大腦缺氧係同佢裏邊啲神經系統裏邊嘅病毒或者全新冠影響。即係其實有好多嘢咧，我哋叫 hidden message 啊。你唔揾翻啲 hidden message 咧，你唔能夠好針對性咁對症下藥咧。你單用嘅手法咧，你係唔能夠做出一個好明顯嘅效果嘅。咁當然第三部分就係啦，去了解翻佢有啲咩原始反射未整合。所以你嘅 part one 咧就係做3個維度，剛才講嘅大腦執行功能啦、解讀功能啦，同埋細胞層面呢3個唔同角度嘅篩查。你要知道你而家小朋友嘅獨特性嘅情況係啲乜嘢，然之後我哋進行相關嘅針對方案。所以第二個部分就係咧，好啦，我篩查出嚟啦，佢真係有重金屬啦，即係有寄生蟲啦，真係缺乏微量元素，咪補咯，補咗就好噶啦，好簡單。呢個位真係好簡單。唔好同我講你餵唔到藥咯。如果我連餵藥都要教埋你咧，我真係唔知點樣去。即係你都係個媽咪，你仔咁大件事都生到出嚟啦，你點樣問我點餵藥啦？係咪先？你相信自己可以教得好嘅小朋友啊，即係媽咪都需要加持一下，即係都需要提升 empower。好啦，同埋我哋會揾到你全身能量平衡裏邊，哦，原來佢 oxygen supply 出現咗問題嘅，咁我哋咪調個 oxygen supply 咯。咁如果我哋發覺佢嗰個經絡啊，或者係佢嗰個嘅我哋叫做脈輪啊，佢係好內向啊，或者極度外向變咗好多動啊，咁我就會 tune 佢。咁我哋會生物共振，即係用量子學嚟 tune 佢。所以第二部分咧得幾個字可以講，微量元素咧就即係功能醫學，量子醫學咧就用生物共振。我哋先做量子醫學，疊加功能醫學，再去進行韻律運動。咁你呢3個板塊一齊 loop 咧，咁你嘅成效就會好顯著。陣間2位家長會同大家分享。咁好啦，到我哋一路做啦，好啦，我哋喺中心嗰度啦，處理咗大部分嘅問題嘅時候，佢哋唔係一朝一夕㗎嘛，而家嘅問題。你估我真係神仙咩？5次可以幫你搞掂到咩？我幫你開咗個場，幫你處理咗最大嘅嗰個瘡，即係解開啲結。咁佢後邊都需要維護噶嘛，佢後邊都仲需要去有個保養噶嘛。咁我哋嗰啲咧有機會就係做1對1嘅親子手法啦，同埋有需要嘅小朋友咧，我哋會建議去租一部機翻屋企繼續做生物共振嗰 part 嘅。咁呢個唔係個個小朋友都需要嘅，通常係針對有需要嘅小朋友。啲有需要嘅小朋友通常有過敏性體質啦，曾經做一啲入侵性嘅一啲嘅康復治療啦，即係譬如話嗰啲屎便移植啊，又或者係嗰啲打落幹細胞啊，總之入侵性嘅一啲嘅干預行為咧，原則上咧，你之後嘅生物共振部分你係以年嚟計㗎啦，就可能1年、2年、3年，佢處理翻佢之前嘅入侵性嘅傷害咯。咁所以3部曲度 re 分別咧，有家長問我，Doctor Chan，我喺你嗰度咧，淨係配啲微量元素，或者我功能醫學嗰度配個微量元素，我就係上嚟你嗰度打個群，然之後我喺某個地方嗰度學個運動得唔得？得嘅，不過我唔 guarantee 你嘅成效咯，因為點解咧？唔同人佢個 focus 係唔一樣。我而家係用緊3個唔同角度去睇緊同一件事，而係用緊同一個精密嘅大腦，即係我個腦嚟操作噶嘛。咁我又唔知道呢個功能醫學或者呢個功能醫學醫生，佢係從咩維度去同你處理？我係從大腦執行功能嘅維度去俾微量元素你食，呢個係針對神經系統嘅一個康復嘅一個微量元素嘅複方嚟。咁大部分功能醫學嘅醫生咧，佢哋係針對腸道健康，即係話佢俾你嘅嘢都有效，但係變咗可能我同佢嘅配合未必係維度咯。咁所以你可以理解為我揾阿 A 幫我做運動，揾阿 B 幫我做功能醫學，揾阿 C 幫我做量子生物共振。咁咪即係你真心講，如果你想時間縮短，有個好嘅效果，你捉晒3個人去會診啦，咁都有效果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其實咪即係等於你睇醫生啊，心臟科同埋糖尿科同埋老人科3科會診。但係如果你分開3個部門去睇醫生咧，你唔會有個好高嘅協同效應。而點解我哋呢一個項目，我哋溫到第3次，我哋有咁多每一隻都係成功嘅個案，係因為3樣嘢都係我嚟把關。我唔一個腦袋裏邊同你分析3件事，我會產生一個好大嘅協同效應。如果呢個未搞掂嘅時候，呢個就一定唔會出現嘅。我會自己喺呢3個
步驟裏邊，其實我已經排咗先後次序，邊啲做先，邊啲做後，邊啲你屋企先做，然之後我嚟翻到中心嘅時候，我幫你配合做，咁所以個協同效應係好高。所以唔係話我知道Doctor Chan 係用緊功能醫學、量子醫學同埋運動訓練，我拆開3個地方去做個相同嘅效果，唔係話人哋唔得，只不過從經驗上嚟講，同埋從你3樣嘢個針對位同埋個維度，同埋個先後次序，同埋邊啲擺重咗係輔助邊啲，佢冇咗嗰條複方，係呢3樣嘢產生嘅化學反應嘅複方。咁所以呢一個咧，我係唔建議你嘥時間，同埋你就會覺得點解我做唔到相同嘅效果出嚟，就以為唔得啦。咁我真係長話短説嚟聽，我真係1個鐘頭之內我感受所要講嘅嘢啦。